你行去嗰邊罰企，條褲太短咯。Hello，我係 Haley，我係 Sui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2025年嘅 Pantone 主要流行色，同埋而家流行嘅韓裝產品究竟適唔適合我哋呢？用喺我哋身上會唔會炒車呢？開始。哎呀，咪咪嘅包裝咧不嬲精緻又可愛，的色又可以帶出街嘅。打開粉盒，你就會見到一個好可愛嘅月桂九印花，淺藍色配搭粉色調嘅熒光白，上手係清透嘅高光，上面就好似自然透出嘅光澤感，非常之立體添啊！月桂九咁可愛，吸唔吸引到 Haley 先？學得出喎！我講其實如果我皮膚深色都可以用得，好勁喎！原來都冇諗過喎，我仲諗住佢係得個樣。韓國大熱嘅唇盒商 Tony Moly 出咗雙色唇蜜胭脂膏，討論度非常之高，因為清下都有用到佢。佢個質地一邊係咩？一邊咧係啫喱狀嘅，佢仲有附送一個直膠嘅掃可以俾你帶出街用嘅喎。我就揀咗08色咧，佢係出奇地好適合黃皮膚用，雖然佢有些少偏紫色。但係用喺我身上咧就非常之提氣色啦，仲有堂妹就會將果凍嗰一邊搽少少落去顴骨嗰度咧，更加好似有水光嘅感覺啊！我仲買咗 Bialdi 呢個唇部嘅打底，連台灣大配 KOL 都有介紹過嘅。佢質地好薄，油焦效果好好，可以遮蓋唇紋。一支粉橙色，一支玫瑰色。我揀呢一支嘅原因咧，就係佢可以幫我哋遮咗我哋本身唇部色素沉澱嘅地方，咁後續嘅唇膏會更加上色嘅。Haley 會介紹咩先？我今日化呢個妝咧係會比較全部都係啡通嘅，今年嘅 Pantone Color 咧就係 Mocha 色啦，咁所以咧咁啱我啱啱喺台灣翻嚟啦，就買咗一盒 Hims 嘅 eyeshadow， 咁其實咧佢就完全係撞正今年嘅 Pantone 啦，因為咧呢6隻顏色咧都係屬於比較啡調嘅顏色啦，係屬於油茶色嚟嘅。一開頭咧我化呢個眼妝咧，我就首先用咗呢個打底顏色啦，打晒成個眼底之後，跟住就用中間嘅顏色喺眼尾開始做一個混染，然後最後咧我就用呢個最深色顏色咧，就當佢係眼線嘅位置啦，喺眼尾啦同埋下眼影嘅位置就做加深嘅。咁化完咗之後咧，我就再用呢個提亮閃閃 ring ring 嘅效果咧，就喺呢個眼蓋啦，同埋臥蠶嘅位置化翻。咁其實我覺得成盒 eyeshadow 最方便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搽完眼之餘咧，佢仲可以畫埋眉嘅。所以今日呢條眉咧，呢個啡色嘅 colour 咧，我 exactly 係用晒一盒就搞得掂。我覺得真係好方便嘅。另外咧，胭脂嘅部分咧，我都買咗2盒 Hims，呢兩隻 colour 咧係佢嘅大熱顏色嚟㗎。咁分別係5號同埋6號啦。呢個5號嘅顏色咧，其實 exactly 係可以做到膨脹色啦。我頭先咧就用咗佢喺呢個蘋果肌嘅位置，當佢係一個光影嘅提亮咯，咁就噴翻出嚟嘅。咁咧喺側邊嘅位置啦，我就用咗06號色，其實佢有少少係啡紅湯嘅 colour 啦，咁就做翻成個感覺妝咧都係屬於啡通嘅。個顏色咧佢係會係屬於收縮色嚟嘅，所以咧我只會擺喺側邊，可能係顴骨少少嘅位置。年紀開始越嚟越大啦，咁咧個輪廓咧呢個開始出咗，冇平時以前咁飽滿，所以咧呢個位置我可能加少少胭脂，佢除咗做提升之後咧，佢都令到我個稜角冇咁明顯嘅。咁所以我加咗落去之後，其實望落去個飽和感係好啲。唇膏嗰方面咧，其實我發覺好難買到一啲比較好深啡色嘅唇膏啊，因為咧好容易搽完深啡色咧，望落去會成熟好多。咁啱咧，我喺當期買嘅啫，呢個 XL 嘅唇彩，覺得佢呢個色咧，你望落去，你擺喺上手咧，未必好多人用嘅。我搽一搽俾大家睇下，其實佢都幾深啡色㗎，但係咧要搽少少，然後印開佢，佢又好神奇會出翻少少偏紅紫紫嘅顏色，我覺得好適合今年嗰個啡通嘅妝容，即係令到個感覺個妝咧係會加咗一種嘅高貴感咯。睇完晒頭先介紹嘅化妝品之後咧，相信你哋屋企咧都必定會有大地色嘅啡通 colour 啦，期待你哋今年會化一個 Mocha 嘅咖啡色妝。總括翻我今日介紹嘅產品啦，我最推薦大家買嘅咧就係佢嘅胭脂啦，因為咧其實佢價錢嘅性價比好高啦，同埋佢嘅粉質好幼細啦，我都好中意06色啊。我就非常之推薦大家買呢個1盒多用嘅兩用膏啦，你可以補下胭脂、補下唇咧都非常之好嘅。同埋佢好似真係好多水光感啊，因為我知道你都好中意嗰啲水靈啊嘛，係好難得有黃皮係用到紫色，亦都唔會顯老，同埋都非常之少女嘅感覺。咁咧今日咧就講到大家呢度啦，留言話俾我哋聽中唔中意呢條片，拜拜。